大家好，人生總有好多錯誤同埋挫敗，嘗試坐低15分鐘，俾自己嘅身體去休息，為自己加油打氣，再向前行。我哋今日畫嘅圖案係呢個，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需要準備嘅係一支原子筆、一支鉛筆同埋一支棉花棒，大家屋企都可以有。呢張紙係一張補充嘅紙，我大概剪咗嘅係5cm 乘5cm，你哋可以用自己屋企有咩紙都可以用，幾大都得。好啦，我哋首先用支鉛筆，我哋預留一個闊度，喺4隻角點一點。人生一片空白，好難去定斷。我哋加4點，俾個方向自己，再慢慢連起。一個目標就會出咗嚟。然之後，我哋可以用原子筆。我大概喺一個中間比較側邊嘅地方去畫呢個圓圈。然之後畫5條線。就咁畫5條線過對面就已經得啦。呢張卡紙好細張，所以我哋隨時可以轉動佢去就自己。好啦，畫完呢5條線，我哋幫佢加個光環。我哋可以貼少少邊咁樣去畫，由中間發出嚟。然之後，好啦，我哋畫完之後，幫佢加個圈喺出邊，再加多一個光環。好似朵花咁，有啲花瓣匿埋咗去後面。人生有好多嘢都唔係話我哋咁輕易就可以睇到。我個人呢就比較懵，我會驚自己唔記得咗自己畫乜嘢，所以我會喺一個開始嗰度加1點，俾自己一個明顯啲嘅方向。然之後我哋又再喺我哋嘅直線出邊又再加多條直線。我哋喺裏面慢慢伸延，張紙可能會有啲阻力，即係好似我哋人生咁，難免有啲阻滯。我哋畫出去，好啦。翻咗嚟轉起點啦，我哋又重新又係畫個花瓣，我哋可以一隻手轉動張紙，畫嘅嗰支筆，畫嘅嗰隻手，我哋可以唔使點喐。翻咗嚟起點啦又，我哋不停兜兜轉轉，我哋嘅人生都係，其實不停都喺度兜轉。每一日我哋都好似做住一樣嘅嘢，做嘅嘢都係差唔多，重複又重複，但係其實都係為我哋嘅人生畫緊一幅畫。每一筆
都係為我哋人生添加咗我哋嘅新鮮。好啦，跟住落嚟，我哋畫一個弓嘅圖案，就叫做雜訊。佢好似啲 WWW 菠蘿紋咁。我哋喺中間嗰度開始畫，然之後又係沿住條邊重複咁去畫。當我哋畫唔到，畫到去邊框嗰度，畫唔到落去，我哋就停筆。跟住我哋又再重複。我哋再重複。好啦，畫完一格就畫另一格。你畫嘅可能同我唔一樣，你個波浪可能多啲，有可能少啲。你畫嘅可能會係闊啲，又可能會係窄啲、密啲，冇乜所謂。其實喺禪語畫裏面，冇對冇錯，我哋只需要畫嘅係沿住我哋嘅心情去畫。我哋繼續。畫禪語畫係俾你自己陪下自己嘅時間，等你可以休息，可以做自己放鬆嘅事情。重複嘅每一筆，其實亦都係俾大腦休息嘅一個方法。我哋畫完就嚟畫完啦。呢個雜訊，呢個世界有好多雜訊會騷擾我哋，但係每一個嘅雜訊，其實你都可以當佢係一個花紋。當你呢度，點解好似全部都咁嘅？呢一個位明明係闊啲嘅喎，咁你可以幫佢再加一個雜訊落去，再加多個。其實雜訊到底係雜訊令到你煩惱，定係一啲信息俾你去接收更多嘅嘢，都係睇你點睇。雜訊都可以成為一個花紋。好啦，我哋暫時呢一個，我哋幫佢加啲陰影。我哋中間畫緊呢個係叫做花鷹。我哋喺個尖尖嗰度，喺個花嘅側邊，個花瓣側邊嗰度，我哋加個陰影。跟住我哋喺個雜訊嘅角嗰度，沿住啲邊，沿住嘅每一隻角，呢一個向前嘅角，同呢一個向前嘅角，我就幫佢打陰影。呢啲向上嘅角，我就留空佢，係咪好似凹咗落去咁呢？我哋將平平無煩嘅雜訊，好苦惱嘅好煩人嘅雜訊，加啲線，加個陰影，佢就會成為咗一個立體嘅圖案。跟住我哋用棉花棒將鉛筆撳實滴滴嘅色，捽散佢。慢慢捽，唔使急。
睇下個陰影已經唔同咗啦。跟住落嚟，我想畫啲煙花。好啦，畫煙花好簡單。我哋喺闊呢邊開始畫啦。點一支筆，支筆點住佢，好似兜個圈咁飛出去。支筆漏墨啊！好啦，係呢個轉一轉個小圈飛出去，就好似煙花咁喺中間飛出去。呢粒又係每一個煙花都唔同樣，所以你畫嘅同我畫嘅都唔一樣。我就隨意幫佢加啲點點。大家都有見過煙花，其實都有好多一點點。佢除咗一條線，一條條嘅線，仲有一啲點點。呢個圖案係由創辦人阿 Rick 同埋 Maria 佢哋行下街，突然之間天上面發放一隻煙花，所以佢哋就將呢件事用呢個圖案記錄低。睇下畫幾多個，隨你心，隨你意。你覺得可以畫多啲就可以畫多啲，你覺得可以畫少啲就夠，你就畫少啲都冇所謂。主角係你，張紙係你，由你話事。呢一個係可以你控制得到嘅事情。呢個發光嘅煙花，即係好似煙火咁。當佢喺煙花嗰度用嘅話，佢會發光發亮。煙花綻放，幫佢加啲點點，隨意加又得。你想加到一個固定位置都得。張卡紙隨你轉動。煙花就係咁樣發放咗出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喺中間煙花中間嗰度用鉛筆打陰影，畫個圈，畫個圈，一圈又一圈。然之後又好似頭先咁，我哋用支棉花棒，將鉛筆嘅圓圈實滴滴嘅線捽散去。一個嘅煙花綻放出嚟啦，然之後我哋畫幾朵玫瑰花俾自己，送俾自己，多謝自己。我哋畫好似蝸牛咁，一個圈一個圈。呢一個圖案喺禪繞畫嚟講叫做春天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幫佢畫埋個下面兜住一個半月咁樣嘅圓。
呢度原來闊咗啲喎，我喺度加多個先。我哋可以幻想跳過咗去，後面有一朵花，呢度又係。我哋可以當呢度後面咁樣畫落去，畫咗個好多個春天，畫到好多個半月，跟住喺下面加實少少色，再幫佢加啲花框。睇下，記得自己嘅作品，好好地自己欣賞。我哋幫佢喺下面加個陰影，亦係用棉花棒捽一捽佢。你見到？好啦，然之後我哋揾個位簽個名先，呢度睇下個邊框好似唔係好明顯喎，等我加個條線先。係咪咁樣好似靚啲呢？好啦，我哋嘅作品完成咗啦。而家你拎開一隻手臂左右去欣賞佢，自己嘅作品記得要好好欣賞。每個人都有屬於自己嘅傳奇，自己嘅號碼，只要揾啱地方就可以發光發亮。記得要多謝自己，欣賞自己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